而家嘅任務係要去旺角東火車站。弊啦，前面有個樓梯添。我諗到啦，我哋可以用 Barrier Free HK App 㗎。咁我哋而家快啲用啦！到咗旺角東站啦，你覺得個 Barrier Free HK App 點啊？係喎，Barrier Free HK App 真係好好用啊！係咯，我哋而家入閘啦。